今日維修一部電磁爐，德國包嘅。咁睇返裡面嘅料同我哋過往就嘅料係差好遠，呢啲就叫一分錢一分貨。咁我哋喺外邊買嘅嗰啲差嘅牌子嘅話咧，係冇呢個塗層嘅。呢個塗層嘅話咧，就係散熱塗層。一般我睇呢度先啊，睇下。雖然人哋係賣得貴，但係人哋嘅質量的確係好嘅。因為德國寶呢隻電磁爐嘅玻璃，我做咗6、7年都未換過玻璃，今次都係第一次拆玻璃換。咁拆開咗之後睇返塊玻璃，正常嚟講嘅話咧，我哋所有嘅玻璃係冇塗層嘅，但係人呢隻玻璃咧係帶有一個散熱塗層。咁當然啦，多咗呢個塗層亦都會貴好多，因為呢個唔係普通嘅塗層。睇下試唔試得甩佢先啊！呢度外面有一個提供俾呢個線盤散熱嘅塗層，因為佢嘅線盤會發熱，玻璃亦都會發熱。因為其實佢嘅發熱嘅地方係喺個鑊裡面傳導嗰個熱淋翻塊玻璃度。咁佢除咗一個散熱嘅之外咧，裏邊仲有一個隔熱嘅面。試可以睇到呢塊隔熱嘅面咧，係可以將塊玻璃嘅熱力同呢個線盤嘅熱力係完全分隔開。分隔開之後嘅話咧，仲多咗呢個散熱嘅塗層。所以有時賣電器都係一分錢一分貨。就算哪怕一個新嘅玻璃過到嚟，人哋都係有呢個塗層嘅。見到冇？多呢個塗層人工都多唔少，所以如果你想襟用嘅話，或者你想用嘅時間長啲嘅話，德國寶基本上求其一部電磁爐都可以最少都5、6年以上。係啦，咁依家拆開睇返嘅話，你睇下人哋裡面嘅質量、結構。講佢呢度呢塊玻璃爆，我唔知道咩原因，因為我都做咗咁多年都未試過德國寶換玻璃，呢次係第一次換，可能有好大嘅嘢跌落去都唔定。如果唔係嘅話，基本上都唔會爆多塊玻璃。睇下可唔可以跳喺裏邊睇睇嗰個隔層先。睇到未？好厚，塊玻璃好厚，咁好身，跟住下邊仲有個隔熱嘅面，係可以令到佢嘅溫度唔會繼續往下傳。所以再睇返佢呢個線盤，嗱，呢個線盤用咗咁耐，都仲係咁亮，而且再加上佢嘅呢個發熱盤同我哋市面上嘅發熱盤係完全兩碼事。我哋市面上用嘅好多都係銅包類，講佢呢隻係真係銅線嚟嘅。而家就拆開呢嚿，裝翻呢嚿，因為呢嚿暫時冇問題，佢只係爆咗呢一嚿，我哋幫佢拆過去換翻呢度。所以有時買電器嘅話，唔好淨係諗住嗰個價錢貴定平，你應該要考慮翻個問題，就係話你用得幾耐時間，同埋你所買嘅嘢嘅質量係 OK 定係唔 OK。永遠都係一分錢一分貨嘅。咁你想買到呢啲量嘅產品，你就預咗要俾貴啲嘅價位，因為本身玻璃又厚，隔熱層又厚，跟住又最加多咗一個隔熱嘅片喺上面，去做一個隔熱防熱效果，所以抵用嘅呢啲機。維修電磁爐，中運電器維修。